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北港村啦，啱啱收樓，700尺啦，房大廳大。呢隻咧就28乘呢個25積啊，四方形差唔多係。咁啊兩房設計啦，啲房超大啊，全部都過100尺房嘅。咁啊有啲家私少少家私啦，因為之前我介紹一啲科大嘅博士生住啊，咁啱啱就讀完書就搬走啦。咁啊租金12,000蚊。嗱呢個仲有個生鐵缸嘅，咁啊未清潔未成啦，啱啱搬走係啦。呢個6尺嘅生鐵缸啊，咁啊業主會維修嘅，放心。咁啊呢個大廳四方形廳，咁啊面向東南啦，係啦，光纖就冇嘅呢度，普通嘅上網啫，係啦，可以用5G 啦而家係啊108蚊HKT 嘅係啊108蚊咁啊都好好用啊，啲客都用開都。12,000蚊租啊，面向東南，咁啊有咁舒服嘅景啦，有興趣就揾我啦。12,000，係啊，好幽靜嘅環境。呢度有洗衣機位嘅，露台呢度係啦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鎖匙可以睇樓。